叫整壞眉嘅。你哋有冇覺得整完眉之後條眉畫嚟畫去都唔想識，同埋啲眉毛生嚟生去都好似生唔到出嚟咁呢？你哋係咪覺得頭先嘅現象係正常？其實頭先嘅現象係完全唔正常㗎。我而家就分享一個案例俾大家聽下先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而家呢個客人，佢咧之前已經做咗超過10次以上嘅眉毛㗎啦。你哋會見到咧佢嘅皮膚係凹凸不平嘅，同埋咧畫眉點樣畫法咧，其實都覺得好難上色之餘咧，喺出邊整眉咧都係上唔到色㗎。所以我 Ava 校長就用我獨門嘅手法俾大家睇下，佢就已經係上到佢嘅顏色之餘咧，你會見到佢啲凹凸感已經重㗎啦。我嘅獨門手法咧係可以幫做壞咗嘅話，可以做到修復之餘咧，仲可以留到顏色嘅。我再俾你哋睇翻啦，呢個個案咧我做咗成年㗎，因為點解咧？佢1年之後再翻嚟。其實你會見到佢啲皮膚嘅膚質好翻好多㗎啦。你哋平時睇到出邊嘅廣告，淨係會話佢整一嚟有幾靚，有幾多年嘅經驗，或者啲顏色係用啲咩色料。而我 Ava 校長主要係幫你做翻點樣可以修復翻你嘅眉形，去做一個壞眉變翻條正常嘅眉毛。點樣係由唔上色做到變上色？點樣幫佢做翻一個眉毛同埋皮膚嘅修復？如果你哋有以上嘅問題，仲唔快啲嚟揾我 Ava 校長？